貨睇貨，作為我哋做翡翠嘅人，係每日嘅經常事。今日呢個福瓜呢，我一做出嚟，我就想迫不及待俾大家睇睇咩叫種水貨嘅魅力。佢嘅光感係咪好舒服？睇落去淨係一塊白冰，當佢有少少嘅綠飄花咁好嘅一個料呢，佢就好似識講嘢，有生命力咁樣。哪怕而家晚上都可以一睇就睇得出嚟，咁厚嘅一個厚度，佢依然可以有好強嘅透手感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實心金嘅一個托，亦即係咧，佢有做雙嵌。當我哋嘅翡翠緊貼住我哋嘅身嘅時候，咁佢就可以更加圓潤通透，更可以感知我哋嘅心情同埋我哋嘅內心啦。呢個扣頭，我哋用咗大大粒嘅鑽石做一個拼接，日常戴或者係參加啲宴會呢，佢絲毫都不遜色嘅。咁同時鑲咗一個平安扣出嚟，咁呢個平安扣呢，佢做咗一個 V 型嘅水滴扣頭嘅一個設計，再加上一啲鑽石作為一種精緻嘅佩戴縫，呢啲呢，亦即係老玉石種水貨。今日嘅兩件新貨呢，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有諗法嘅，可以同我交流一下。關注錢錢買翡翠唔踩坑。